Hello，咁多位，今日咧就同你介紹新嘅3隻 Del Sol 嘅指甲油。咁就其實喺個網度同埋格仔鋪都已經有賣緊啦，一路都未有時間拍呢個 video 嘅。咁我哋今日睇下喺邊3支先。第一支就係藍色會變綠色嘅，嗱中間個花紋咧就係佢會變顏色嘅，藍色變綠色嘅。咁呢一支咧就係 Electric 嚟嘅 ，number 係8021。咁然後咧，第二支咧就係依個係粉淺紫色啦。咁佢就會係變到一個比較深少少嘅深紅色嘅。呢隻咧就叫做 Flirt，number 係8055。然後咧，第3支咧就係呢一隻粉紅色嘅，就會變咗中間呢朵花呢個橙色嘅。呢隻咧就叫做 Surfer Girl。number 係8037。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咁我頭先咧就已經將3支指甲油咧就已經擺咗落呢個燈度嘅呢個太陽燈入邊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平時嗰啲整指甲油嗰啲太陽燈嚟嘅啫。咁咧佢咧曬咗太陽之後咧，正如以前咁樣啦，佢就會係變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先睇下第一支，頭先我話藍色呢隻 Electric 會變綠色嘅。咁啊，睇下曬咗太陽之後就真係噔噔噔噔，同佢中間嗰個花一樣啊，綠色㗎，好犀利啊！藍色變綠色 ，Electric。咁我哋擺喺度睇下，一陣間幾時會再變翻先。然後第二隻咧，我就係 Flirt 呢隻咧就係淺粉紫色嘅，咁就會係變到花中間嗰個紅色嘅，噔噔。就係中間紅色咁樣，鮮紅咁樣，幾靚。咁然後咧，第3隻咧就係 Surfer Girl， 係粉紅色嘅，就會變橙色。粉紅色變橙色嘅。咁我希望你哋睇得清楚啦，而家睇到 OK 嘅。好，咁然後咧就睇下頭先我講嗰3支就係、嗱，嗰陣間已經變翻啦，藍色 Electric， 而 Flirt 咧淺紫嘅，已經開始退退地㗎啦，本來好紅嘅。至於 Surfer Girl 咧，就係粉紅色變橙色嘅，咁都已經係呢個就未咁顯著，都退緊㗎啦已經。咁呢個咧就係今一次我為你哋介紹嘅3隻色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遲啲我會再有啲新貨返㗎，拜拜。